哇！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喺邊啊？張雪機，哇！張雪機車啊，全世界而家都出名為國爭光啊！呢個車話擊敗好多對手啊！今日我要訪問香港嘅代理蕭先生啊，揾佢啦。Hello， 蕭 Sir， 哇！你好啊！你咪 B 姐？係啊！嗱，今日專登嚟探你啊！多謝多謝。係，因為我哋知道咧，張雪機車就係啊，蕭 Sir，你哋係總代理，呢架車攞咗咁多嘅榮譽啊，咁樣。多謝先啦。哇！你真係好有光榮感啊！贏咗好多比賽，點解你咁有眼光，可以真係攞到個代理嘅？唔係，其實攞呢個代理咧就好，即係好機緣巧合嘅。係。咁都係喺呢款車，即係呢個820RR咧。未贏比賽之前咧，我已經同佢簽咗合約㗎啦。哦，咁早已經做緊啊！咁嗰啲人都唔知，以為係我跑即係贏咗之後先攞，其實唔係嘅，係我做嘅。你好有眼光啊！即係呢架車佢之前出咧就係我另外一款呢架就500嘅 RR 嘅嗰部，呢款車當時都未有，即係未有人注意住嘅。係啊。咁佢跑贏咗出嚟。佢唔係一場啊嘛，佢好多場，係啊，咁證明到個實力已經係冇錯，即係唔需要唔使講嘢，我哋睇到晒啦已經。呢架車咧就唔淨止喺我哋香港啦，全中國啦，根本而家全世界都呢架車都係俾人一個叫做好受注目嘅。全世界都認識啦，真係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幾個字就最緊要啦。哇！呢幾個字咧就似中國製造。即係嗰個光榮啦，好光榮，我哋真係，好有榮譽感啊！真係，我哋都好多謝你啊！你能夠攞到個總代理，亦都為我哋香港攞咗個榮譽嘅感覺，好光榮啊！係啦，好嘅，係啦，係啊！我哋要帶多啲資訊俾全香港嘅朋友，或者全世界有華人嘅地方都認識張雪機車同埋蕭 Sir。好多謝晒你，多謝。呢個就係張雪機車啊，好靚啊！我哋大家睇下，哇！真係好靚，有機會大家嚟呢個現場睇下啦。如果對電單車有興趣，哇！呢套衫睇下，哇！真係戰衣啊，張雪機車嘅戰衣啊呢套。啊，仲有我哋睇下，啊呢度都好多電單車啊。嗱，我哋電單車友可以嚟睇下啦，好多唔同嘅電單車。當然我哋至愛就係張雪機啦。